翻嚟講翻呢個死囚谷池正嘅套肉事件。頭先佢講到咩呢？頭先講到谷池正呢，其實有人說呢，佢唔止自己一個人去犯案，佢有其他同黨咯。所以現場呢，先至有咁多腳印，同埋即係頭先都比較老骨咁講啦。當佢有種性慾喺度去劫殺之餘，仲要奸殺，咁都係咪一？ 同一時間，你可以咁強嘅欲望去強姦到兩個嘅受害人呢？咁咦唔係？男生頭先你咪講對照到血型喎、哦？呢、这個世界唔係個個都係頭先講啦，對照唔到 DNA，咁但係 A 型血好多人都 A 型血噶嘛？咁咁巧，阿谷志正佢、阿正佢嗰啲同黨裏邊又係有 A 型血咁。 佢哋啲同黨去強姦咗嗰兩女性，咁阿正據說阿正係為咗唔想督啲同黨出嚟，就攬咗上身，自己一個去承擔咗個責任。呢、這個版本咧，我傾向相信，但係去到而家呢已經冇辦法去翻案去，到底係咪佢一個人做，嗯，還是有同黨？唔清楚，但係就咁睇呢客觀嘅證據。 我覺得佢係有同黨，不過佢幫人頂咗罪啦。當然佢自己都係犯罪者，佢都有份嘅。講翻當時阿正點樣去犯呢單案啊？原來事件當日呢，阿正喺晚上嘅十一點左右啦，特登叫咗個朋友嚟咁啊傾幾句。點解要咁呢？」當時喺粟木園嗰度村裡面嘅，其實佢想製造一個不在場證據，等朋友話俾佢。 去代佢作工嗱，系、哎、当晚见过一阵、啊，照佢唔关佢事、啊。咁其实咧，佢中间嘅时候就好快同个朋友讲，哎得啦，诶倾、哎、到呢度算啦。咁咁、那個、晚佢就去离佢屋企大概三百米嘅嗰个犯罪现场啦，亦都系最初所讲嘅嗰间杂货店度偷嘢。 原本系偷嘢，冇谂过杀人，最尾仲吓奸杀埋嗰两个诶女事主咧，点解会咁奇怪啊？嗱，当晚佢带咗乜嘢嘢咧？第一就蒙面，第二就带咗麻绳，相信咧为咗绑起嗰几个诶受害人啦。第三攞住啲铁笔，即系铁笔，即系类似咁嘅 L 型一支咁叫烂啲门嗰种咁样嘅诶铁笔啦。咁但系去到。

嗰啲狂徒衝入去，哇！啲鐵筆就有殺冇配。咁啊，殺咗幾個當事人搶錢，唔係佢都其實都會忐忑嘅。咁啊，去到幾時咧，先至狠下決心去犯案咧？原來佢話聽到雞蹄，嘅，聽到少少雞蹄。哇！雞蹄咯喎，哇！仲早哇天光噶咯喎，咁結果咧佢就衝入去。咁其實誒、呃、呢啲咁嘅屋咧，大家都睇過啦。頭先鄉下地方誒啲。呃 鎖啊！啲門窗啊，點會好穩陣呢？喺度村度，基本上大家即係叫防君子唔防小人噶啦。而家日本咧，東京你睇翻啲屋都係嘅。你去東京睇下啲，我唔係講誒 apartment，我講一啲獨立 house 入到去佢門口，譬如姓山田咁有、那個山田嘅牌棟住嗰個閘仔呢，有個閘。其實你你扶住一跨就跨,就跨過噶啦。其實係即係因為日本治安好，咁啊當時都更加啦。村裏邊得幾百人，點會？ 互相之间系偷嘢抢嘢，冇谂过有人会闯入嚟。咁呢样期间呢，阿正入咗去，又拿啲铁笔啦，就大声嗌攞钱出嚟咁样。咁大声嗌，四个人都非常之咁惊啊！里边头先都讲咗啦，老板娘啦，老板娘阿妈啦，佢个大仔同埋一个十八岁嘅女佣人。咁呢个期间，点知开咗声？阿正就哎呀，开咗声添啊！我喺度住噶，阿、啊、正认得我把声吓，佢、啊、咪知道系边个吓？即系设计对白仔。 唔系、欸、啊，你哋认错人啦，我唔系谷子正啊！诶、哎哎、当然呢啲设计对白啦，佢未至于蠢成咁。大家开咗声已经后悔，咁呢段期间唔得啦，呢啲正所系点啊？认多把声，咁就唔系、啊、你死就你亡啦！咁结果就狠下心肠入。呢四个人一定要杀晒。咁原来佢阿正本身头先都讲咗啦，村里边嘅青年团长嚟嘅，佢本身喺里边村里边嘅风评系唔错嘅，即系好青年一个嚟嘅，咁。 如果嚇、啊、殺咗幾個人，要嫁禍俾第啲人，唔阿正諗啊，唔好諗係我谷持靜咁點啊，啊殘忍啲，啊做到好似咧嗰啲兇惡犯咁，啊嗰啲不良少年咁做。 唉，唔好理啦，整亂間屋先，同埋將佢哋咧先綁後殺，咁要做到至喺第二度村嚟到嘅人咧，啊攞咗入嚟，然後然將佢哋殺害咗，而唔係我，啊，唔好等人哋誤會我，咁樣咁當呢啲咁嘅細節係阿正向警察作供啦，警察捉到佢之後，叫佢講口供，一一五一十咁講晒出嚟，咁攞咗啲錢之後啊，就。 攞埋老巴倫隻手錶，咁點解佢隻手錶俾咗喺東京嗰個妹妹嘅咧？嗱，頭先我睇咗日本一九五三年嘅時候嘅鄉下嘅照片，嚟一九五三年嘅東京又係點樣嘅咧？我準備咗一張圖片，大家睇一睇。 超和二十八年，即一九五三年嘅時候，咁啊睇下東京，咁睇到少少漢字嘅，大家都朝鮮戰爭休戰啊嘅期間啊，咁啊街頭有部電視，咁啊大家喺度睇緊部電視，部電視個名係叫你的名字的，咁當然就唔係新海誠嗰套動畫啦，係以前都有一部叫你的名字嘅，喺個舊電影嚟嘅，當然一九五三年已經係存在咗啦。東京就係咁，嗱首都東京都係咁。 想象下乡下系生活都唔会系富裕。 頭先講過，谷智正將只表交咗俾住喺東京嘅嗰個妹妹。其實谷智正嘅本身係咩家庭嚟嘅咧？佢當然有爸爸媽媽啦，自己同埋有一個阿哥,哥，亦都有一個妹妹嘅，係誒、呃、五口啦嘅家族嚟嘅。咁細個嘅時候窮啦、啊，當然係冇錢去玩啦、啊，唔使旨意去嚇、啊、花，唔好話花天酒地啊，買少少零食你都真係就住就住，可能都係忍下口，唉、哎，翻去食正餐算啦。 頭先我講咗谷池正阿正嘅媽媽係有個病，所以佢某程度上去犯案搶錢，去劫人哋嘅財物，都係為咗阿媽醫病。係乜嘢病呢？唔係癌症嗰類病，係今日我唔能夠好普遍啊。但今日嘅長者患咗呢個病，係絕對有方法解決，係白內障，眼嘅問題啦。但係一九五幾年嘅時代，唔係冇得醫。 系要做手術，但係做手術嗰個年代，誒唔好用今日嘅年代嘅醫療嘅體系有咩保險去比，冇得比較。嗰、那個年代窮，就係、是、病病就會身體會嚇越嚟越差，甚至會死。唔係今日咁話講人權啦、啊，話喺香港咁，你總之大家即使冇買保險都誒、呃、公共醫療系統一定會醫唔係。咁日本嗰陣阿政嘅時候就冇錢啦，帶媽媽去睇醫生咧，醫生就話哇咁樣。 治標不治本喎，俾啲眼藥你滴下，但係一定要做手術嘅，做手術幾多錢？哇！咪講咗個金額出嚟，阿晶係完全負擔唔到，咁啊點樣帶阿媽睇醫生？嗰、那個年代交通唔能夠話太便利啦，佢係攞住架車個單車，唔係汽車，咁後邊有個座位嘅嘛，咁啊阿媽就坐咗後邊，佢每日咁枕住載阿媽，都唔好話每日啦，定期載阿媽,媽去醫院度診療所度去睇病。嗱，呢個眼疾説到底都係要。 做手術先至可以根治嘅，咁但系冇法子，你唔唔夠錢，冇錢又想幫阿媽醫病，但系又想俾啲錢個妹妹可以有啲零用錢啊，買下自己啲衫啊飾物啊，自己要結婚，所以佢做呢件事去劫殺人哋屋企。咁、嗯、啊，屋谷子正細細個點解唔窮呢？其實呢、那個老豆呢，係唉酗酒嘅，即係飲酒飲到大，基本上係喐手喐腳嗰啲人嚟嘅。當時阿、啊 老豆走咗，分開咗嘅時候，只系阿正得兩歲嘅啫。而咧，阿、啊、兩歲嘅時候咧，媽媽就再婚。咁所以後期就有一個妹，個妹咧係同媽媽就唔同爸爸。咁但係好實呢個妹，但係新嘅爸爸即係叫繼父咧，係咪好啲啊？啊，呢、這個世界即係、就是、一不離二，二不離三嘅喎，即、就、係、是、遇到衰人你可以即係。就是 就等於買大細，你第一鋪輸咗細，唔等完第二鋪開翻大嘅，可以開兩口細嚇。佢、啊、媽媽真係命苦啦，兩任老公都係唔妥當，第二任咧就對佢非常之薄情嘅。咁阿正同呢個繼父講啦，媽媽需要錢去睇醫生喎，隻眼醫睇唔到喎。個爸就唔理佢咯，邊有錢啊？我用嚇，我自己有錢自己用啦。咁阿正咧就。 肯唔肯做嘢咧？係肯去工作，但係咧當時嘅收入好微薄。計算一下大家，一九五三年阿正廿七歲，阿正再後生啲嘅時候，其實戰後冇幾多年嘅咋。打完仗。 個個生活都係艱難嘅啦，所以揾嘢做啦，工作呢都係冇辦法夠錢去誒、呃、叫姨媽媽嘅眼疾。如果妹妹又想買啲誒衫啊、化妝品等等，為呢兩件事嘅時候，佢就諗到去停而走險啦，去做一件咁樣嘅傷天害理嘅事。最尾俾警察捉咗，咁一五一十講晒出嚟，好快就判咗個刑罰。個刑罰就係極刑，即系死刑。 杀四条人命喎，喺一个有日死刑嘅国家里边，杀咗四个人，其中两个女受害人被强奸，死刑都系一个适合嘅刑罚啦，真系无可饶恕嘅，终身监禁都唔得啦。咁死刑呢？ 雖然係判咗，但係唔會馬上執行嘅。咁因為畢竟一九五三年個法制幾唔健全，都有啲上訴呢啲制度噶嘛。咁阿政就上訴，咁啊上訴就希望求減刑啊。嗰陣咧就未執行，一路呢將佢囚禁喺東京嘅拘留所度。 唔係監獄喎，嗱我睇一睇下一張拘留所嘅照片啦。嗱呢個係舊館嚟嘅，即係而家已經係誒翻新咗東京嘅拘留所係唔係咁嘅誒樣子啦。呢、这個比較睇俾大家睇翻當時囚禁咗一政嘅一個舊館係點嘅樣嘅。嗱睇多一張拘留所啊，舊館係咁嘅樣。嗱舊嘅東京拘留所嗱呢張可以睇埋啦。 睇住呢一張係咁樣嘅，嗱當然而家呢個咧係變成咗類似類似啦嚇，誒、呃、博物館俾人參觀，所以間房啊執到咁靚，冇人冇囚犯住。其實當時大概咁嘅模樣啦，咁啊細細間房有個洗手間，誒、呃、馬桶有個誒俾、呃、你洗下手，咁、呃、外邊就即係囚禁住你出唔到嚟咁啦。咁點解係唔喺監獄嘅拘留所？因為日本嘅制度係咁嘅，你坐監就送去監獄，你未？ 誒一個叫扣留住未定罪啊，或者定咗罪準備執行死刑嘅死囚咧，就唔係監獄嘅，即係個制度係咁嘅，就放喺叫做拘留所度拘留住先。到你嗰個死刑要執行啦，就送你上去攪刑台度處決，因為咁樣。咁啊，阿正原本諗等住咧，係一路囚禁住等上訴兼難聽講句。 等死啦，已經係咁啊！足足住誒囚禁咗幾耐呢？佢係犯咗事之後呢，一路囚禁到一九嘅五五年嘅誒、呃、過兩年都係囚禁住喺度。咁直至有一日令佢萌生咗係逃獄嘅念頭，點解會逃獄呢？原來佢嘅哥俾一封信佢，封信裏面寫乜嘢呢？就係、是、話阿靜啊，媽媽媽媽俾人欺凌啦！點解會媽媽俾人欺凌呢？嗱，日本人嗰個文化好奇怪啊！香港呢就冇呢一種咁樣，因為呢會覺得。 誒，譬如舉例嚇，爸爸犯罪就爸爸嘅問題啦，同個仔冇關。個仔犯罪，個仔犯罪同我爸爸亦都冇關嘅。但係日本咧，係無論爸爸個仔犯罪咧，阿哥啊家姐咩都好咧，你犯咗刑事法咧，其實。 隔離左右啊，甚至你同學呢，係會歧視埋你屋企人。你話喂唔公平、啊，阿正佢犯啲傷天害理嘅事，咁你可以話個阿媽，阿正個阿媽即係教導無方啊。但係點可以怪罪佢啲村民欺凌佢呢？第一，咁啲村係比較舊式嘅思想啦。第二，今日日本人都有呢啲咁嘅思想，大家睇日劇啊，睇日本嘅電影都成日講喎，誒、呃。 某個人犯咗法，殺人犯，咁佢可能捉咗服刑啦。佢屋企俾人噴到啲字，殺人犯之家，殺人犯嘅屋企人。簡單講就算，因為個時間如果唔係會不足嘅。日本人佢哋係講責任啦，唔好添人哋麻煩，唔好影響到人哋嘅生活啦。當你有個人去犯咗法，當然佢受咗法律制裁啦。但係日本人都會覺得。 歧視你係啱嘅嗱，唔好講個個日本人先咯，講一個睇過一篇文章好出名嘅作家東野圭吾去講，佢唔係代表自己，我諗佢嘅心態代表到好多日本人嘅。佢本小説都類似講呢一種咁樣嘅誒、呃、事情，就係屋企人犯法，佢屋企人呢個犯法違法者嘅屋企人都受到歧視，而東野圭吾唔覺得係啱嘅咁樣，因為要令到每一個人犯法之前會諗。 自己犯法俾人拉坐監或者死刑唔再講，你屋企人都被人歧視啊！所以你去犯法違法時，你要三思而行啊，諗清楚啊！你唔係淨係你㗎，連累埋屋企人㗎、啊。日本人佢哋咁樣諗嘢，咁我當然我哋難以理解啦。咁啊，講翻阿靜嘅哥哥啦，俾封信阿靜媽媽俾人欺凌啊，因為佢話佢生個仔仲係罪犯嚟㗎，殺人犯嚟㗎，同埋條村到六百人嘅村。 一家人俾人惨杀，个凶手就系里边某一个人，咁当然嗰个女人系唔会唔会俾人系好对待啦。咁阿妈呢刻受苦，阿、啊、正系点呢？阿、啊、正就系唔得啊！咁样虽然我都系做啲伤天害理嘅事，但系我阿妈真系都好好锡阿妈噶嘛。而阿妈对眼就嚟睇唔到嘢，就系点算咧？无论何，点想见一见阿妈，阿妹又话就嚟结婚啦。 啊，農田呢個點呢？我想睇下塊田啊點啊，種成點啊？以前種嗰啲嘢兩年啦，係咪種翻啲農作物出嚟啊？咁樣佢就好想去再見媽媽面，無論如何喺臨死前都要見媽媽面。咁點呢？諗到呢個嘢就係好鬱啦。咁咁當然佢就唔係話睇美劇《Prison Break》咁紋咗啲紋身，將嗰個監獄嗰個嚇啲結構圖紋咗度啦。咁但係 佢阿哥哥，個哥哥點幫佢咧？佢中間疏通嗰啲人，因為咧嗱，大家要諗翻先啊。一九五三年咧，我諗好多有好斷股啊，斷股咧即係、哎、總之可以揾到啲人，喂，誒幫我通傳我哥哥，啊幫我準備啲嘢，咁總之唔知佢使誒使啲黑錢定係咩因由啦？唔、啊、之、嗯，喂誒出咗去幫我通知我哥哥，咁咁咁咁咁咁，咁、嗯嗯嗯嗯嗯嗯嗯、結果通知哥哥話我想逃肉，叫哥哥俾啲準備佢，咁、嗯嗯、準備啲乜嘢嘢咧？ 咁佢間囚室度有隻窗，但係窗有啲鐵枝度咁嘛。咁你正常人，喂，除非你變形合醫啫，你點樣拉開啲鐵枝佢啊？咁梗係要工具啦、啊。同哥哥講，我要屠肉。咁佢阿哥準備咗乜嘢咧？咁啊寄一本雜誌俾佢，但係咧，本雜誌嚟摺住把鋸片。咁當然。 鋸片，大家唔好諗咁大把鋸嗰啲，嗰度鋸擠唔到入去，一條細嘅鋸片仔。其實咧，誒，我諗第三節啦，翻嚟嘅時候先俾大家睇一睇一啲漫畫。我繼續講，未講完嘅呢度都有啲漫畫咧，就畫翻呢件事件出嚟，裏邊就話俾大家知，裏邊點樣攝咗鋸片喺嗰個雜誌度。咁鋸片就到手嘅時候，阿正就攞咗塊鋸片出嚟，就慢慢移咦呃喺度鋸，但係。 唔係一日攰甩晒噶嘛，你唔係一日攰甩晒。咁你，喂，你攰條鐵枝，同唔通同玉，同個獄警講啊，嗱，獄卒，你可唔可以當睇唔到？嗱、啊，呢個三條鐵枝，我。 咁辛苦搞咗一锯咗一條啦，另外兩條都要花兩個月，你可唔可以隻眼開隻眼閉當睇唔到啊？咁咁梗係唔得啦，咁啊正啊動腦筋啦，啊點樣去鋸開佢？跟住最尾又唔俾人發覺，呢個鋸好多時間噶嘛，同埋唔單止係咁啊，佢裏邊咧預先做啲工具準備，喂，你鋸開咗當你拉開咗個鐵閘，你唔係跳出去就下邊就一層樓噶嘛，下邊兩三層樓噶嘛，跳落去。 咪腳都跛，你腳跛唔緊要，你翻唔到屋企啊嘛。咁當然好多嘢部署都要做，仲有一樣布講埋佢嘅部署係乜嘢嘢？佢嘅部署係咧，直接食埋食埋呢有麵包食噶嘛。佢咧就攣埋攣埋咁啊，擠埋佢咧一嚿嚿咁碎咁，擠個袋度。點解咧？等佢脱水。點解脱水啊？脱咗水冇咁易腐壞啦。一嚿嚿整麵包乾咁嘅嘢，佢就儲埋儲埋一大堆，就準備屠肉嘅時候，就出咗嘢食。喂，可能大家會諗。 逃獄出場咪求其嚇劫持個人問佢攞食物咯。一九五三年行出去唔係樓下就有巴士，樓下接的士，樓下隨時係要步行十幾十公里。嗰個過程裏邊亦都唔能夠好張揚嘅搭車噶嘛，所以佢好有準備。咁成個逃獄過程，我諗要第三節話俾大家聽，同埋都好多轉折為，為成件事佢逃獄唔係為咗自己嘅自由。 原来喺呢个层面上，虽然系个犯罪者，佢都系个孝顺仔啊！佢挂住对眼就嚟睇唔到嘢嘅妈妈，想翻去临死前见妈妈面。咁佢嘅途嘅过程详细系点咧？咁亦第三节节讲，但系呢一度准备完呢一节嘅时候，播另外一首歌俾大家听。花嚟先，简介呢首歌系乜嘢？